咁喺佢隔離嗰個咧，就我一定要介紹啦。我哋香港嘅名嘴啊，係李黃先生。咁佢係呢排嗰個功夫片啊嚇，咁啊好出名嘅，同埋咧好多人都好中意睇嘅。咁樣我而家就講下咧，趙培老師傅剛剛講嘅咧，就有傅式八卦掌與別不同之處，同埋傅式八卦掌嘅深層功夫。傅式八卦掌養生之道及養生嘅裝法，仲有傅式八卦門嘅特色權系介紹同埋示範。咁最後咧就有一個問答環節。咁我真係覺得大家都知道咧，傅式八卦咧係一個好出名嘅拳種嚟嘅。咁啊，趙師傅咧喺香港咧已經係好耐嘅老師傅嚟㗎，我諗大家都識㗎啦。咁佢嘅功底咧非常之深厚嘅。同埋佢個人咧處世咧係非常之有儒家之道啊！佢係注重人之所思，顧己之道，利萬物而不爭，令人心身暢順，保健安寧，對身體咧係養生好有益處，卻病延年。咁希望大家咧有一個好豐富嘅晚上，咁同我哋一齊分享。咁而家咧就請關志祥副會長我哋講個歡迎詞。師傅你好，咁啊仲有我哋呢個武術嘅白鶴傳師英英咁佢坐喺處咧更加喺呢方面咧，令呢個聯誼會更加增添色彩。就其實好，因為呢度嚟講，我哋好難得能夠有八卦掌呢個叫做聚會。可能新會啲人咧好少㗎提及呢個我哋呢啲即係外家拳八卦掌。我幾十年前咧聽老師講，佢講呢個傅振松點樣咧發喺上海。咁我呢個老師咧就係唔死，佢成30-40年前我講，因為佢嗰啲係個背嘅老嘅人家，因為嗰陣時候已經70幾歲，佢話呢啲八卦掌好聲。佢喺呢方面佢介紹俾我認識嘅，咁所以變咗咧就係話咧，今日能夠有機會再能夠欣賞到見識到儒家嘅八卦掌嘅話咧，其實係我哋嘅福氣。好啦，咁就講咁多啦。喺呢方面希望大家今晚咧能夠即係得益少，多謝大家。咁呢度真係我哋嘅要求咧，就真係要好身體啊，身體健康啊，唔會有病啊，就算感冒啊，都係瞓一晚就好㗎啦。咁嗰種咁咧有一種道藝咧就係道係邊個道？道家嘅道。道藝即係咩意思？即係修行嘅一個講法。即係佢哋修行咧，我哋係用動功去修行。嗰啲道士咧，武當山嘅道士咧，佢哋係用靜坐去修行。就係咁啦。咁咧，我哋大家都係去到最後咧，大家都係可以去到3個層次嘅，就係練精化氣、練氣化神同埋練神還虛呢3個層次。咁就話去到可以咩先有天合一咩重返先天咁，大家千祈唔好誤會，重返先天唔係嗰個天，即係咧就係等於咧啲老人家成日都係咁講即係話先天有失調咁嗰種先天，即係你原本嗰種即係狀態。咁我舉個例好。好嘅，即係呢個 BB 仔，佢未出世嗰陣時候咧，喺阿媽嘅肚度，咁咧佢咧就係用丹田呼吸，佢經過嗰條臍帶，即係吸氣，入嚟吸嘅營養。但係一路佢哋一離開咗阿媽嘅肚咧，咁佢哋改為用個鼻去呼吸啦，用個肺啦，所以出世嗰陣時要拍佢，等佢個肺脹一脹。等佢喺度吸下啲氣，咁但係佢出到嚟呢個世界咧，因為神都話
物嘅影響啊，咁就變咗咧就係產生咗好多濁氣，濁氣咧即係嗰啲唔好嘅即係營養啊咁啊煉精化氣咧就係咧即係話將人體本身嘅即係嘅真氣啊咁啊，因為佢夾埋咗我哋食嘢同埋飲嘢，咁佢變成一種好精微嘅氣體。呢種嘅氣體咧就係、都一直都存喺我哋嘅身體入邊嘅，就係、所以你大家都聽到啦，經絡就係咁啊。佢經絡咧其實咧就係、有12經筋同埋有12經脈。經筋咧就係、喺我哋嗰啲骨同埋肉之間帶住啲血係咁行，嗰啲經脈咧就係、將啲營養供去嗰啲五臟六腑啊，即係令到我哋身體唔好缺乏營養，身體健康嘅啫。我想問你八卦掌咧，裏邊有冇一啲嘅站樁啊，或者係靜功包含喺裏邊？每一家都係有站樁，靜功咧，睇我哋咧就係阿傅振松咧，就係、叫我哋唔好練靜功。啊，佢叫唔好練靜功，唔會俾練。係。佢話即係如果即係講練嘅時候咧，譬如如果你練靜功嘅話，練下，當啲氣喺你嘅身體入邊行下，突然間你狗吠一聲，突然間有人嘈你一聲，行一個雷，咁你嗰啲經絡佢就行亂咗。但係動功唔係啦，我哋譬如走下步啊，咁走下，突然間停啦，咁啲氣都唔行啦，咁佢對身體一啲傷害都冇。咁所以傅振松係唔贊成呢個情況。佢贊成練靜功，但係有冇站樁喺度咧？或者係有一啲式子咧，其實可以做到站樁嘅一個代替品。站樁咧，聽我哋咧就其實八卦掌咧最犀利就係八卦步。佢八卦步最犀利嘅地方咧，就係喺個脊嗰度。佢係將個脊拉開。咁呢就係我哋嘅升手啊、落手啊，都係喺個脊度。佢嗰個勁。咁所以我哋練嗰陣時候咧，我係好注意呢個八卦步嘅走法。我雖然咧，至到而家，我就係睇過好多人、好多事。嗰陣時我都成日上去廣州啊咁睇過，但我發覺到八卦步正統嘅八卦步已經失咗啦，冇辦法再揾翻。而家真正喺香港能夠走到正統嘅八卦步咧，就得我哋呢一條水。如果我哋呢一條水都失埋咧，冇啊！所以我都為咗傳承呢樣嘢咧，都係有啲擔心。我想岔開啲咧，就係話，可唔可以示範下你嘅正統嘅八卦步，同埋你解釋俾我哋聽，我哋而家所見到嘅非正統嘅八卦步得唔得？研究下。解釋咗先，你請下。好。好，請解釋。正統嘅八卦步咧，同其他太極拳一樣，出腳一定要虛。呢一樣嘢係先決條件。虛就會靈活嘅，你唔虛咧就唔會靈活。而家咧就係、通常咧，我睇到喺個網度睇到啲人走八卦步咧，就係、叫做走底步啊，即係踎低啲咁嘅狀態啦。佢哋一出就係攻，唔係虛嘅。係。咁走嘅時候咧，同埋佢出咗之後。喺我哋後腳再上咧，就係、抽個胯上嘅。其實就唔係個步上，唔係個步行，實在係嗰個胯。咁好，我哋示範下。好。睇下後邊個。第一狀態。
嗱呢個地方咧大好多。之前咧我哋跟住師傅去過唔同嘅書屋咧做講座啊，個地方細啲，呢度咧大好多。哇！好細。你咁識嘅咪就去啦。抽卡啊！國內冇㗎啦，唔係話佢哋唔肯練，係根本上咧就係佢哋唔知咗方法。好辛苦。好嘢，好嘢，好嘢。佢就改鬼咗。咁啊，楊景龍師叔咧就好緊張啊，因為佢呢套拳咧就真正跟阿傅振中學，佢跟阿傅永輝即係跟佢嘅師兄學咗之後咧，佢就走去揾傅振松，佢話咧師傅啊，我跟師兄咧就學咗呢套兩拳，你幫我執下。咁傅振松話得。不過我幫你執呢一套拳咧，以我哋傅家嘅規矩咧，就係要有3年嘅傅家嘅，即係拳嘅過程，學拳嘅過程，我先至教。咁你已經學咗咁耐，不過咧照規矩，你要翻去計下，我同師母1年食幾多米，3年你要送幾多米？3倍學費，嗰陣時候係5蚊一個月，1937年，3倍學費咧即係15蚊，即係佢1個月就要交15蚊學費，要一次過俾，咁咧就先至幫佢執咗之後咧，佢當你好咁唔肯教人㗎，咁咧就我啱先喺1966年，大家喺學明書院嗰個網球場入邊咧。咁啊，得阿孫師傅吩咐叫我去跟師叔啊嘛，咁我咪走去跟啦。咁啊，同阿楊師叔講啊，佢又幾中意我喎，咁就話你中咗學，你要跟啦，咁樣跟。OK， 咁你即係話咧，兩年拳咧有2個版本，第一個咧就傅永輝嘅版本。咁啊，楊師叔先跟傅永輝學咗，但係咧就俾翻傅振松再執過一次。咁即係話呢個版本應該係傅振松嘅版本。好。係絕無僅有嘅版本。好。因為係冇法勁。因為兩儀拳係唔應該有法勁，兩儀拳咧係一隻千年學嘅氣功啊嘛。即係學點樣法勁？好，咁我哋跟住咧就請阿楊秀英師傅咧同我哋表演胡適嘅武當兩儀拳。喺本書裏邊咧，請鼓掌。大家咁講嘅常聽係聽到佢記得添。有啲學新咗你哋啦。
走下，但係我哋亦都唔好睇小佢走下。如果佢真係識練嘅話咧，走下咧，我哋學嗰陣時咧就係拉住俾佢走㗎，唔係話即係亂咁走，練唔到功，一定要拉住個俾佢咁樣就係走。咁你將佢拉鬆啊，將個定透咗佢。因為8分鐘嘅勁咧，佢好得意，佢可以咧由左腳去到左肩，亦都係可以去左腳去到右肩，即係可以交叉走嘅。點解佢可以做到呢樣咧？佢就係用嗰個順逆螺旋症。咁點解順逆螺旋症係咁緊要，同埋個伸縮症咁緊要咧？左嘅。係，我覺得，因為一個人咧，佢到咁上下出咗世，食埋咁多雜嘢，咁咧就裏邊嗰啲陰陽啊、身體咧就亂啊，就開始即係唔好啦。咁我哋咧就要用陰陽嚟到平衡翻佢。譬如嗰個勁係出嘅話咧，咁咧喺我哋身體裏邊咧，一定咧就拉翻佢翻，即係咧變咗平衡咗，即係呢個手去，但係我哋有用內勁拉翻佢翻，就擠咗喺單邊。但係如果呢個手翻嚟嘅時候咧，咁咧我哋咧又用勁咧，就推住個手出去，變咗佢一路翻緊，但係我勁一路出緊。佢就有平衡咗啦，咁就變咗陰陽就平衡啦。佢陰陽平衡咧，咁就可以將我哋後天嘅處理，即係猛咁谷嗰啲嚟嘅，嗰啲死力。其實呢啲死力咧，就以我哋外家拳嚟講咧，係好危險，因為佢如果萬一係即係谷得太過咧。就嗰啲皮脂血管啊、嗰啲大血管啊都會谷爆喎，咁所以咧我哋就唔係好贊成咁樣谷。咁你咪放鬆去做呢個動作嘅，好似你頭先講又出，其實又有翻嘅。佢放鬆咧就唔係話就咁放鬆好。如果就咁放鬆就根本係軟，唔係鬆。佢一定咧嗰個關節一定要放鬆，所以你啲人成日啲師傅教點樣沉爭啊，其實啲師傅其實就係佢冇點明，佢就係話俾你哋聽，關節對拉放鬆，即係一嚿關節佢前後對拉放拉。頭先你講過呢個咧，我哋可唔可以有啲學生去到嚟做示範，或者係某啲嘅裏邊操路裏邊咧可以示範到你所講呢樣嘢？你認為邊樣嘢？頭先你講對拉嘅呢一種，唔係對拉嘅一定有嘅。OK， 好，咁要我哋停一停咧，我哋睇睇呢啲另外一啲示範好嘛？好啊，有冇啲可以介紹下？好啊，咁有啦，係嘛，搖慢腿好，頭仔，好。唔識八卦連環腿，可唔可以解釋下呢個八卦連環腿係點嘅咧？呢個八卦連環腿咧就係藏有呢個八卦門嘅老法式，即係最早期嘅八卦掌，擠咗落嚟啊！係啊，係我哋嘅師公創到嘅，即係創咗之後咧，佢咧就係即係譬如你學開少林拳嘅，咁咧就引起嚟學八卦，即係咁樣。仲有啲咩裝法咧？係你上去上面玩先啊！因為我睇本書裏邊咧有講過咧，就係話你哋有9種嘅裝法啦。咁外練親一
拔骨，就亦都練咗氣功嘅咁樣。咁所以咧，嗰、個可唔可以有個學生示範下，或者介紹下咧，關於你哋嘅我哋叫養生之道啦。咁但係都係練功嘅之道嚟嘅嘛。好。邊個出嚟示範下呢個？咁你要佢裝㗎，唔使嘅。唔使就咁走啫。就咁做。邊個出嚟示範下咧？就咁做。啊。聽我同佢解釋。係啊。偉爺都係高手之一，啊，經常做示範㗎啦。啊，師傅介紹下喎。嗱，呢個裝咧，佢咧就係兩個手，佢唔係話佢自己彈出嚟，佢係用嗰條尾嚟向下拉到上面，佢鬆咗啦，咁就彈出嚟。咁佢可以咧用咁嘅辦法走步都係得嘅。即係可以走，可以停喺度。可以就咁走下都得。有冇話咩意念需要喺邊度啊？即係嗰度嘅咧？冇嘅，冇嘅。你已經係做緊嘢啦。係。呢個檔係咪要夾住咧？唔係，係叫夾住啊？叫咩咧？佢呢個檔咧，就係、主要咧就係、驚人哋啲敵人就踢下陰。OK， 保護住。保護。OK 啦。左手有冇古仔嘅？因為劍就係屬陰，係左就係屬陽，就陰陽平衡啦。哦。如果你用慣右手嘅，你都要用左手去打啦。係啊，我遊街人，我覺得係啊，打咗有啲嘢㗎。有好多嘅師傅咧就話咧，就即係有某啲門派咧，佢有好多嘅奇面同埋鞋啦咁樣。你頭先話咧就八卦門咧就冇劍嘅，咁啊呢個咧就吸收人哋嘅精華啦。咁八卦門有冇第二啲咧？其實係來自外邊嘅嘢，而八卦門其實中即係作為一個當初嘅一個掌門咧，佢攞翻嚟嘅嘢咧有冇？胡振松咧就係佢嘅性格好得意嘅，佢同我一樣，唔鬼嘢，係，好中意純正嘅嘢，係，佢係一生人咧就得3個師傅，第一個咧就係陳長興、陳家太極、陳長興嗰個孫陳延禧，咁啊第二個咧就係
董海孫嘅早期弟子賈其山，即係亦都係叫賈同明。第三個咧就係宋唯一道士，咁就係佢係學咗3個，咁咧就係有好多嘅朋友，即係楊成甫啊、方殿國啊，呢一班李書文啊。張作即係訓練啲兵去打仗，咁樣就張作霖有一日突然間話：喂，胡振中你咧就同李書文打啊，睇邊個贏啊？咁就叫佢哋一人拎一支槍，即係特登去。咁CEO 叫到就梗係做啦，係咪啊？而家以前就點都難，即係邊個身中咗8位就邊個輸，咁就唔會刺傷對方啦。咁兩個對咗幾下，胡振中咧突然間同佢作一個揖，即係話承讓咁。李書文咧就以為，咦，唔通即係佢知道咗咁收尾，咁胡振中話打和，咁佢打和都好啦，咁都喺張大帥面前又冇丟架啊嘛。咁跟住咧就睇自己嗰個褲浪咧，原來有一個白粉嘅。咁李書文當時咧就話佢係桑州白嘅，好出名。佢哋咪有個稱號咧叫神槍嚟，啲人咧啲槍發埋去都唔夠佢嚟嘅。但係胡振中嘅槍咧，都捉雞都可以贏到佢。但係胡振中咧就冇當面就撇宣話胡振中贏，佢最多承認打和。咁李書文咧就投報你啦，即係話你都咁喺我保留裏面，我將我平生所學8極槍全部教晒俾胡振中嚟。咁胡振中話：我唔夠學你嘅嘢㗎，因為我有咁大名氣嘅，咁大名氣，係咪啊？即係我就叫我仔跟我，所以就教咗胡榮輝。胡榮輝咧就因為好中意8極，佢全部啲拳咧都加啲8極。係咁解。哦，咁但係胡振中本身就保留原汁原味，即係譬如佢學一套劍嘅，佢就會將嗰套劍學翻嚟嘅時候咧係點樣嘅就呈現翻嚟，亦都唔會講人哋，亦都唔會套住自己嘅名落去，就話自己係另一樣嘢咁樣。聽我哋點解叫做胡適八卦咧？我都要解釋下。係。唔係話我哋胡適八卦要特別啲，胡適八卦即係話咧，即係好似楊家太極咁。即係楊家太極係楊成甫打嘅太極嘅版本，就係楊家太極。胡適嘅八卦咧，就即係胡振中打嗰個版本嘅八卦。就係所有。咁胡振中打嘅嗰個式嘅太極拳就叫胡適太極。係啦，就係咁。好，都好合理喎。係啊。咁但係佢好難得，佢就變咗一個即係集各個武術大成嘅其中一個人嚟喎。係啊。呢個就係傳統，所以我哋喺傅家咧就都學到有形意呢個左手劍太極咁呢類嘅兵器之下呢度。好嗱，跟住我哋睇嘅呢一個咧表演咧就係有2班嘅徒弟一齊啦，胡適楊八卦掌。咁我想問下，楊八卦掌有4位同學咧就一齊示範嘅。咩叫楊八卦咧？係咪有陰八卦咧？呢個楊八卦咧就係可以練精快嘅，就亦都係小周天嘅功夫。
周天咧就即係咧丹田嘅氣咧就經過尾輪上去脊，一路去到8部咁樣落嘅，係剛勁，係明勁，亦都係明勁。明勁係出邊睇到嘅，嗰啲勁去到手指尖，呢個係虎裝啊，呢個係單背掌啊。陽卦係單背掌啊。練嗰陣時一定要4個人一齊練啦，抑或其實佢哋因為 group 一組人一齊練點解啫？定佢哋即係大家一齊玩啊，開心哦，一齊感應下。一個人練都得嘅。呢個就係叫做虎裝啊，呢個係單背掌，呢個係雙背掌啊。佢個步法咧係唔同嘅，佢呢個陽卦咧係呢個踢躺8步，可能佢哋覺得上邊遠，就係做唔到呢樣嘢。踢躺嘅意思係咩？即係腳一路直頭咧，隻腳要踩落腳地下嘅。我都聽過嘅。即係呢個龍形掌呢個套路咧，就係因為胡振松咧就學呢個太極閃電掌啊，就係跟蘇文一學啊。而太極閃電掌個尾嗰拳呢一拳咧，就係龍形掌嘅打法。所以即係佢用咗宋唯一教佢嘅嘢，其實最拉尾嗰段。唔係呢個龍形掌都係宋唯一教嘅，即係宋唯一就將佢編成或者佢抽咗出嚟咁嘅，咁樣擠落去，就根本上咧係閃電掌都係張三豐嘅功夫。咁根本以我自己練咗個8卦我就感覺得到，甚至乎董海孫嘅8卦都係張三豐嘅功夫，只不過董海孫跟嗰個師傅咧就叫做河道員。所以出邊啲人講，董海孫個師傅係叫邊個喺度亂咁講嘅咁樣。我係有胡振松寫落啲文件，係好清楚交代咗河道員道士係董海孫嘅師傅。咁而胡振松佢另外一個師傅就係宋唯一亦都係張三豐嘅再傳弟子。所以根本上一睇咧，呢個組合咧，8卦都係出自張三豐嗰邊。好，嗱，我哋講咗咧就係8卦龍形掌啦，我哋不如咧揾阿志峰咧嚟做一個示範先，父稱8卦龍形掌。頭先係趙師傅已經講咗古仔出嚟啦，我哋又想下。咁你今日上邊玩一下。可以玩 ，OK 好。呢個龍啱就瞓醒啊！大家睇下佢個步，呢個步係已經係搏擊嘅。如果人哋同佢搭手咧，佢個步一腳就插埋嘅。慢慢好唔緊要。呢個係話事前身，呢個係青龍吐氣。
踩腳，因為踩樓頭。個樓好勁啊！所以我覺得爸爸咧，到老嘅咧，冇乜講啊。係啊，俾我試過為咗救嗰隻貓啊，有個房啲唔行得。你有哦，我誤會咗你啊！你唔係睇唔起八卦門，不過你對八卦門就好奇啫。乖仔嚟咁睇。我個徒弟都係乖。當其時我就，你講俾清楚點解你會嚟學八卦㗎啦？其實係搞時間。我喺職務上去嘅。我最初就學咗醫拳。學咗1個月，佢喺加拿大翻嚟嘅，佢就學咗詠春係咪啊？學咗喺人哋都跟阿溫師傅一邊。OK。咁跟住就亦都係天氣舒服嘅。係。我打電話去揾嗰間等一等，就去咗職務度。係。咁就第一堂上次講啦，上次就第一堂嘅嗰個魏賢個師傅。要玩個下唔係真係玩嘅，我都玩嘅唔係。咁就1個月之後，咁就咁啱有時間就揾阿魏師傅、阿趙師傅。因為其實我就冇嘅，因為我見八卦掌人唔識嘅，咁奇怪嘅名。因為真係唔知咩。慕名而來喎，真係。同埋又夾時間啦。夾時間。當時有冇諗咧打唔打得㗎八卦門？其實嗰陣時就第一日上堂就好過癮嘅，我喺門口就見到個阿伯咁樣，有個雙頭伯，嗰個佢叫羅總師叔。咁啊傾下，原來嗰個係阿師叔公咁樣。咁啊跟住行入去，咁啊又係開始又喺度玩下啦咁樣。咁玩下跟住啊師傅叫行喺一邊，就話有個師兄依家滑到，我都周圍望個地方都有翻上下。咁我又要我行開啊！咁你出嚟攞把刀出嚟，真係行開，即係好似漫畫書嗰啲，即係喺呢度把刀好長，咁所以就得開少少。咁跟住就揾咗陣啦，咁我阿師傅行開，問下我即係傾下偈，咁即係手痕，即係試下，即係唔知咩嚟㗎嘛，因為嗰陣時打詠春。我哋打3個月3跑咧，就覺得自己應該好勁嘅，即係人行埋去就即係應該無敵㗎。因為對咗3跑係咁打，咁就同阿師傅傾開偈，我唔記得講咩，咁試咗幾下啦，咁係咯，就第一次一立，即係我哋有立手嘅，咁一立跟住又未試過啦，因為自己停咗啊。冇出到啊！即係我立低咗隻手，但係應該就直出嘅。阿師傅走嚟呢度，即係阿趙師傅。咁跟住都唔知點反應嘅。咁跟住再嚟多次，咁同阿師傅，即係我有第二招嘅。咁再停先，即係冇估到會唔見咗嘛㗎。咁再試就我睇住佢走呢邊，跟住咪轉身咁出拳。咁點知佢笑翻過呢度，真係空晒啊嘛呢度。總之揾到佢。係啦，跟住真係100蚊嘅升埋佢。真係包佢係冇得講嘅，要即刻停啊真係。哦。喺醫院。好嘢喎！點解包埋你之後咧，你得我嘅？因為啱啱上嚟咧就想學我哋嗰套八卦拳喎。咁我話，我嘅設計就係唔係話你要想學乜就想學乜。師傅教你乜，你先係可以學乜。所以到而家阿峰都冇學到包嘅拳啦。都仲未學到啊！哇，咁你用心機喎。
但係頭先啊，趙師傅，我想問下你咧，我見到阿峰咧，佢玩呢龍獎嘅時候咧，佢有啲發勁嘅地方。嗱，通常我哋見到嘅咧，就八卦好油噶嘛。當然啦，唔係見你哋負責八卦盤嘅，有啲人打八卦嘅時候咧，好鬼油嘅喎。但我見到有發勁嘅喎，係咪嗰個唔係代表晒全部八卦嘅態咧？八卦咧，如果你全有咧，我可以講話係唔得嘅。甚至乎你哋太極拳都係本身係有光，問題就係你點畫咁就係一定係有光嘅。你發勁咧就係其實已經包括嗰種發勁嘅喺畫度。你一發嗰陣就將人哋嘅勁都畫。即係咁，你話阿方發嗰個技咧，就叫抖手部鼠技，即係嗰隻貓就係爭一步就捉咗隻老鼠啦，唰一聲就捉咗佢，就學下。OK，就係一種即係好快速嘅嗰種嘅變化，憑嘅啫。即係佢其實就係一收埋就喺度，一聲就轉圈。係。即係你個手一嚟咧，佢就轉圈就走咗去你嘅度。OK，即係加埋嘅走位亦都係重要嘅。好，嗱咁啊有見識下喎。嗱跟住咧，又有兵器喎。嗱頭先我哋見到咧就係呢個左手劍啊。而家因為我咧同啱有條師傅話，你即係普通嗰啲唔好耍啦，你俾我哋睇啲堅嘢啦咁樣。咁師傅話堅嘢咧就都得嘅，但係你唔制睇嘅咁樣。我話一拳都好啊咁樣。咁我見到咧，嗱兵器咧就喺我本門係太極嘅，就好少兵器嘅，即係我覺得都唔係劍同槍嚟嘅，係啊，槍亦都好簡單幾式嘅啫。咁咧就棍咧，我哋本門就冇嘅。咁但係咧，你哋八卦門咧多唔多兵器嘅？嗱呢啲我哋都有兵器有啊，奇門兵器都好多。有虎頭雙鈎啊，呢啲有啊。虎頭雙鈎 ，OK， 好少啊呢種，大關刀都有。呢啲幾似外家嘅一啲嘅拳裏邊嘅牌，陳家太極都有嘅。OK， 係好。你而家介紹嘅呢個叫奇門棍喎。呢一套奇門棍就係廣海宣創嘅，係我手上就有廣海宣呢支棍嘅棍帽。哦，係好矜貴啊！好矜貴。好啊。咁啊，權哥咧得到呢個棍帽喎，權哥以前打擂台好犀利嘅，後邊先收復咗個趙師傅。白學派嘅長老。白學派長老門掌門係嘛？長老啫 ，OK 好。佢係三夫嘅門人嚟㗎。三夫門人打仆街。係啊。結果咧就俾呢個八卦門收復。好，睇睇梅哥表演先。呢一個奇門棍咧有冇特別嘅介紹？奇門棍就係根本就係練呢個順逆螺旋勁。就要先學，就一路學一路學。哦，即係順啦，然之後先至亂推。係啊，亂推即係自由推啦嚇。自由推啦。
家就一個攻一個手啦。哦，而家又練下就跟住調翻轉，係。攻變為手，手變為攻。OK。左右啦，左右咁就左右。好。四個。呢啲係八卦步㗎，即係。係啊。八卦步啊。推嘅時候招式係定嘅係咪啊？未到自由嘅時候都有一定嘅正式嘅。但係嗰個勁係睇下你自己點修行啦。OK。佢係有一種勁咧，就係要咁樣壓落去嘅。挑啊！即係咁。即係換練嗰陣時係呢個勁，呢個一推落去壓對方落去。但係如果我係壓對方落去嘅話咧，就係個胯一開，用嗰個脊去砸佢。用嗰個脊去砸，胯開，之後去砸。用，所以我叫你感覺啊！我試下嘅。你試下啦，係，唔好得把口講先得㗎。試下。打嘅，我醫生我心情好緊要。寫命君子啊！啲手好重啊！而家咪挑起啦。但係如果我個胯開，用嗰個脊去壓落去咧，佢挑唔起㗎。已經挑唔起㗎。你受唔住。哇！係咪啊？哇！嗱，我加埋啊，佢都挑唔起。係。好，再試一次。好，嗱，開始跳咯。我跳。哎呀！我腳踭離地開始。咁啊，太極裏面咧有單推啊、雙推啊，之後咧有大類啊咁樣，咁即係等於你頭先所講嘅自由推啊，即係嗰種都有。我哋八卦咧，佢身係好快㗎，佢唔會話真係而家係喺度望。係。佢唔會望。佢一黏住你咧就即時入㗎啦。好，我想問啊，你兵器方面都有冇對練嘅咧？兵器嘅對練咧就真係我都係得一套。第一套就係依家會示範嘅呢一套。係啊。好，咁啊，我係有棍對練㗎。係。係有槍對練。即係棍對練、槍對練、劍構對練。係因為就係時代嘅變遷咧。係。就另外嗰兩個就失蹤咗，就變咗冇人對練。另外兩個人失蹤咗，即係棍有一個，譬如我有阿習師叔，佢有個表哥，咁就能夠淨係即係負責宗教人咧，佢好得意㗎。呢度擠一套，呢度擠一套，啲舊年傳統社會就即係冇一個人啦，學晒佢全套。佢唔係佢啲學生，即係能夠我學到23套咧。我啲師兄已經叫我做收埋好㗎啦。即係周圍走去收。因為你要跟唔同嘅佢嘅徒弟學先學到嘅。先跟到㗎。好，咁你頭先講嘅就係話大單刀咧，就今日帶唔到嚟啦，係嘛？大單刀有。大單刀好，我睇下呢把大單刀咧，我上一次咧就係到口呆啦，因為咧都係一個幾特別嘅兵器。除咗我哋喺度電影裏面咧，叫師傅嗰套電影裏面見過啲咁大嘅刀之外咧，比較少見啲。我見到有啲武術比賽出過呢啲咁大嘅單刀，但係現場見都係比較少啲。呢套可唔可以介紹下咧？呢一套大單刀咧，就係真正係白鴿唔洞開村嘅嘢嚟㗎。係洞開村嘅。洞開村。好，睇下先。喺香港咧教呢得我一個人學到呢一套刀嘅人係。即係冇乜人教。冇。喺嗰度練唔到㗎嘛？好難地方練唔到㗎。練到都唔教你。我練到都唔教。你個品性好唔教。哇！咁啊，周師嘅品性好咯喎。佢係乖。好乖嘅。我都好乖嘅其實。係乖。
嗱，最後尾阿師傅啊，你真係要親自示範下啊！你頭先整到我咁樣喐唔到啊咁樣，但係你都要示範下喎。嗱，跟住我要介紹啦，我要隆重介紹啦。呢個叫胡式武當飛龍對劍。頭先我哋講過咧，有好多對嘅兵器啦，呢就對劍嘅兵器啦。咁啊，跟住咧就係趙培女師傅咧同埋楊秀師傅咧一齊演示嘅。你可唔可以介紹下呢套對劍？呢一套對劍咧就係何師公咧，就係喺中央國術會嗰陣時候，啲人咧又話點講，其實李景南啲劍咧都係學我哋花花嘅。因為李景南係一個軍長，胡振松咧梗要尊敬佢，咁咧就係佢甚至乎咧就想跟阿宋唯一學劍啊，就叫胡振松介紹宋唯一跟佢跟。咁啊點知宋唯一就唔知點解咧，佢就唔肯教啊李景南。咁李景南話：我做軍人做夠高級，叫你教我劍，你都唔肯教。我得，我揾百幾個兵士包圍嗰間屋，你又連米啊水啊爛都俾你出去搞，韞住喺間屋入邊，韞咗佢足一個月，然後咧就話佢咁你跟我啦，教我劍啦，咁就好，又冇米又冇水，想教都唔得，咁就翻咗去教到話你點啊？其實以胡振松嘅劍法咧，就係好好㗎。好，我哋睇下趙師傅同埋楊師傅一齊示範下呢個對劍，好嘛？好。最真劍咧就而家係嘢，就呢個竹劍。OK。我哋示範下幾個劍乜嘢。好，明白嘅。個劍大家對啦，劍對啦嚇，咁咧我咧就係先點佢，係都聽到嘅嚇，咁就崩我咯喎，咁個劍咧就係一定要三角形，劍係三角形嘅，即係一定要咁樣三角。係有個意思嘅。如果佢唔係三角咧，就係做大家前講啦。譬如如果咁樣掂唔到啦，如果佢三角啊，咁咪得啦。OK。同埋劍咧，淨係玩前面3寸至多啲嘅啫，唔會玩到第一下。OK。嗱，而家咁啦喎，黐埋。好啊！嗱，大家磨啦，呢個叫磨啊！磨劍啊，好似黏住嗰個方。大家知啦嗱。黐。好嘅。呢下就對。呢個冠耳啊！冠耳。好啦，大家對劈啊！呢個對劈劍啊！對劈劍。我哋咪衝埋去割頸啊！打埋。嗱，呢個就係割對方嘅頸啊！割頸。即係一練嘅時候咧，大家都要好小心嘅。係啊。OK。就圈啦，收息。本來仲有多㗎。本來好多嘅。仲有啲旋風斬頸啊，即係旋住一成。咁即係成 set 裏面咧有進攻同埋防守唔同嘅部位嘅。大家係各有各嘅即係手法咯。一攻一守，大家互相守咁樣。佢呢一套對劍咧，就香港都少有啦。係。
你用咩？我係咯，你先講。咁呢套劍咧練習嘅時候咧，一定有2個人啦。係。咁就係成套劍裏邊咧有6、7、8、9、10個式唔同嘅部位嘅對抗同埋應敵咁樣嘅方法嚇。咁啊算唔算係高級嘅一個套路？高級套路。我唔想啊。原因係咩咧？危險，兵器危險。唔係嗰個勁啊。係。你個手唔夠鬆喺度唔到嘅。OK。即係咁。係。馬嘅君子。嗱，譬如阿魏師傅逼埋嚟，咁咧如果我去頂佢咧，就唔係內家拳啦。係。咁如果阿魏師傅逼埋嚟，聽我咧就將個勁咧鬆咗出去啦。明唔明啊？全身啲你可以去上又可以去下㗎嘛。係。OK 好。咁鬆啊，將佢鬆啊。OK。一路鬆，變咗佢阿魏師傅摸唔到我嗰個點啊！佢要係摸到我個點，譬如嗰個點咁，佢就喺呢個點打我啦。但因為我鬆咗佢出去啊嘛，變咗佢一路摸唔到啊！係。明白？即係劍咧都係要咁樣，即係我個點俾你摸。OK。咁咧就頭先已經示範咗，同埋阿徐師傅都講咗好多關於本門嘅特色啦，同埋介紹過好多嘅唔同嘅拳啦、器械啦咁樣。呢個時間咧仲剩翻10零分鐘，咁有冇現場嘅師傅們咧想睇下意見啦，或者係啲嘢可以交流下咁樣。似啊交流啊咁。係。大家嚟得到呢度，大家都好似朋友咁樣咋。係啊。係啊，抑或出嚟學下八卦步啊！我想請教下，你哋嘅腳步咁低咧？腳步教下啲唔係，你嘅腳步咁低咧，個負荷係咪好大嘅咧？負荷係好大嘅。佢有擺扣步啊嘛，唔係咁低嘅，你唔使擔心。咁你哋練下啦，你剛才呢位師傅揀落咁低就一般人做唔到啦。唔會低嘅，絕對唔會傷你嘅。即係話咧，初練嘅時候咧，可以唔使咁低，慢慢練到咁低啫。就嗰個哥哥咧，好擔心就話個負荷得唔得？出嚟玩下啦！你試下咪得咯。你試下咪睇下負荷得唔得咯？或者做下試。好啊。邊個步啊？自己嚟講低擺扣步啦，係咪？一係擺扣步，一係用楊拜嗰個踢躺步啊，好唔好啊？係。唔會低嘅，因為佢係高低唔關個膝頭哥事，係個胯嘅事，係關事嘅，你唔使擔心。係。呢個胯係胯係咪平？胯係咪一路即係平嗰個水平係咪個胯？唔係點樣索入去嘅？索入去。佢話嘅意思係咪個水平係一樣啊？要 keep 住呢個水平。即係咁係錯。功夫先。哦。一定要係啦，同一條水平線。啲直線分咗咧就。即係第一步喺度。科學呢就係咁樣，科學。上身係直嘅係嘛？上身。OK。即係首先係行直線。熟咗行轉圈。首先行直線，熟咗行轉圈。你試下試。係啊。有自己翻去練。你唔好少少寒背喎，你要執定自己嘅身體先得㗎，係啊。先得行個身，如果唔係轉唔到喎。好寒背。腳踭先。要少少慢型嗰個感覺。彈開嚟。最緊要後邊嗰個腳啊！但係佢初學就唔使咁低啦。但係即係個虛實嘅轉變，都係功嚟嘅喎，叫功嚟㗎。係啊。
好攰嘅呢啲，但係有好攰啊！好攰啊！嗰個人佢就呢個部係翻跛到行兩翻㗎。人嘅雙腿咧係佢嘅第二心臟嚟嘅，幫助血液循環啊，供咗靜脈先上嚟啊，你身體好㗎嚇。會整到個身。好，仲有冇師傅們咧想交流下？係啊。好。八卦咧就我係一個總結下徐師傅你要嚇。好啊。喺我一生嚟講咧，我係覺得我學到八卦咧，就全靠傅振叔，佢能夠由北方嚟到南方，傳到咁好嘅權俾我哋。如果唔係咧，我哋永遠都唔知道八卦係乜嘢。其實我就係、除咗多謝我嘅師傅孫寶剛之外，同埋4位師叔嘅盡心教導我，咁咧亦都要多謝阿師叔佢能夠嚟得到南方。如果唔係咧，我哋係學唔到好嘅。咁咧我咧就係即係有一樣嘢咧想講咧，就話你哋如果中意八卦又好，中意傳統功夫都好，中意邊一家都好，係冇所謂。但係大家都要記住一樣嘢，呢啲係我哋嘅中華黃土地嘅國粹嚟嘅。任何一個朝代佢哋都能夠改朝換代，但係呢個國粹咧係要永遠，我哋大家都要傳落去，咁我哋先至叫得做中國人，即係永遠咁樣落去。咁樣咧就係同埋咧最緊要咧就係要揾到一個名師，即係好嘅師傅，即係明白你唔係話出名就唔係話一定唔好，但係唔係又一定好嘅。但係總之佢係好了解，即係邊一家係清楚咁同埋咧一定要個世系啊，即係師傅嘅世系就一定又有好多傳承。即係你本書講嘅一脈相承就係咁啦，嗰個傳承個世系一定要傳承，咁就好走於網路，唔係一兜一個圈咧就係成10年㗎。好，今日我哋好多謝啊趙培老師傅咧，同我哋介紹傳統八卦。係，多謝晒。好，咁我哋應該都想。